崔特阿姨。從前有個又硬頸又八卦嘅細路女，阿爸阿媽叫佢做乜，佢都唔聽，唔使諗都知佢咁樣實出事啦。有一日，佢同阿爸阿媽講：我成日都聽啲人喺度講崔特阿姨啲嘢，搵日真係要去佢屋企睇下。啲人話佢好古怪㗎，屋企又收埋晒啲奇奇怪怪嘅嘢。我真係好想知嗰度究竟係點㗎。佢父母同佢講，一定唔可以去嗰度，嚴厲咁警告佢。嗰個女人唔係好人嚟㗎，專做埋啲衰嘢。如果你去搵佢嘅話，以後我哋就當冇咗你呢個女。不過佢始終都冇理父母反對，走咗去搵崔特阿姨。去到間屋之後，崔特阿姨問佢：做咩面都青晒啊你？佢成身都震晒咁話：真係好得人驚啊！頭先我見到啲……你見到啲咩啊？你門口啲梯級度有個好黑嘅男人，佢做炭㗎。跟住我仲見到個人係綠色㗎。嗰個獵人嚟㗎。之後我仲見到個成身血紅色嘅男人，佢做肉檔㗎。崔特阿姨頭先真係嚇死我啦！我喺窗口見到嗰個唔係你嚟，係魔鬼啊！佢成個頭都係火嚟。咁你總算見過一個真正嘅女巫啦！我等咗咁耐，你終於嚟啦！我要你啲光啊！佢講完就將個女仔變咗嚿木，抌去個火度燒。等成嚿木都燒着晒，佢就坐埋個火度，邊取暖邊話：佢燒起嚟都幾光喎。